Impossible。復佢唔到，哇！呢個去咗一個小鎮嘅一間餐廳諗住食，點知原本諗住食中餐，點知喺隔離見到間又平又好味嘅意大利 pizza， 就食咗意大利 pizza。哎呀！有呢個 chicken corn 同埋呢個 special 就係4樣嘢撈埋，唔知4樣嘢啦。哇！呢個10寸先係3磅9毫9，好多人排隊，一買個買5、6個嘅。啊！呢度就係唔知邊度啦，睇下附近啦。咩呢個叫唔知叫咩 ？Preston 係 Preston。咬啖先。梗係唔知咯。